各位同學早晨，大家都知道啦，我哋期待緊個好重要嘅日子，就係1年1次嘅全校運動會啦。我諗你哋個個都報晒名㗎啦。咦，等我睇下先。Melody，你點解仲未報名嘅？不如你參加賽跑啦，好唔好？老師，我今年淨係想睇啊。你跑得咁快，點解唔參加？我跑得快，但係我寧願睇。大家聽住啦，大家要記住，贏同輸都係唔緊要嘅，最緊要係你盡咗全力。結果咪好似舊年咁。有咩事啊？點解你唔練習嘅？係啦，你係咪唔舒服啊？我只係唔知應該點樣練啫。唔緊要啊 ，Melody，我哋會幫你噶。咁好啦。好啦，整好啦。呢邊就係起點，而嗰邊就係終點。嗰就各位。預備！我真係唔想跑，我就地受傷咪得啦。開始！我贏緊喎！如果有好似舊年咁點算啊？或者我真係唔應該跑。Melody，有咩事啊？你冇事啊嘛？點解你忽然停低㗎？我已經冇晒氣啦 ，Melody。我諗如果你繼續跑，一定會跑贏我哋噶。點解你唔繼續跑落去啊？唔係啊，我唔會贏噶，我跑得一啲都唔快，我覺得我根本唔應該參加今次比賽啊！等陣啦 ，Melody， 我應該點樣做啦？我知道咗比賽嗰日，我一係跌倒，一係就跑得太慢，個個都會笑我。Little Twin Stars， 點解跑得咁快嘅？我哋做緊運動啊！咁我又可以提醒 Lala， 我跑得快過佢啊！係啦係啦。你唔開心啊？咩事啊？我就嚟要參加一個運動比賽，我希望有啲魔法可以令我跑得快啲啊！送俾你啊！只要戴咗呢條手繩，任何人都可以跑贏全世界嘅。祝你好運啊 ，Melody！ 你會贏噶，就好似我會跑贏 Kiki 咁。喂，唔公平噶，都未嗌開始。Hi Melody， 你可唔可以同我練多一次啊？唔得，我真係冇氣啦。啊！我有個提議啊，你不如同 Pochako XO 一齊練跑啊！哇！預備，開始！哇！條手繩真係好有用啊！多謝你啊 Kiki。Melody 真係好快啊！你會跑得咁快嘅？都唔係啊，跑步其實好容易啫嘛。我諗 Pochako 同 XO 就唔係咁諗啦。
哎呀，快啲幫我叫十字車！ Would have guessed that this would come to pass? Suddenly I can run so fast. If you think that you're as fast as I am, well then catch me if you can. I'm speedier than the speediest cars. I got some help from the little twin stars. I'm even faster than a gingerbread man, and so catch me if you can. In the race I will set the pace. I hope I end up in first place. With this charm wrapped around my arm, high velocity is my personality, and so I'll let you in on my secret plan. Simply catch me if you can. 各位來賓早晨，歡迎大家嚟參加我哋呢個全校運動會。準備好啦！一二，好啦，到我啦，嚟啦！吓，可以咁嘅咩？快啲，快啲，快啲，快啲！哇！小意思嚟啫，呢啲只係技巧同力量嘅配合。如果你想學嘅，我可以教你嘅。哇！準備好未啊，Melody？你一定得㗎！兩位跑得好好噶，你一定會跑贏嘅。 Melody，盡咗力就得㗎啦，贏輸都唔緊要㗎，俾心機啊！而家嚟到今日最後一個項目，就係最刺激嘅30米賽跑。我信你一定得㗎，Melody，你快啲去準備啊，唔係就遲㗎啦！喺邊度見過呢樣嘢咧？哦，我好緊張啊！可以贏梗係好啦，只要唔使包尾，我都好開心噶啦。好彩有條手繩啫。選手各就各位，耷低頭，眼望前。我要俾心機，一定要贏啊！冇人可以找到我。唔好拍包尾，唔好拍包尾啊！帶住嗰條咪我條手繩，耶！加油啊！一定係跌咗啦！啊，冇咗條手繩，我一定會包尾啊！加油啊！做到㗎啦，你得㗎！我唔係咁叻噶咋，我跑得咁快係因為有魔法手繩。哦，你話呢一條啊？我係喺起點嗰度執到噶。咁你即係話我係靠自己跑贏？咁就梗係啦。
話咩係手繩話？咁嘅，我因為擔心個比賽好唔開心，所以 Little Twin Stars 送咗條手繩俾我，話有手繩就可以跑贏啊！睇下，唔得，俾我睇下啦，嚟啦，俾我睇下。係我嘅 X 超人斗篷啊！唔怪得周圍揾都揾唔到咯。即係話根本一開始就冇魔法，點解我會贏嘅？我哋問 Daniel 啊。我諗我知道點解啦。根本 Little Twin Stars 俾你嘅手繩係冇魔法嘅，佢哋知道你可以跑得好快，只不過你係唔夠自信心先至會輸，但係你贏咗啦。即係話我係靠自己。各位小朋友，我好開心 Melody 對自己有翻信心啊！如果你唔盡力去試，就唔知道可以做到幾多噶啦。寫住咁多先啦，下次再見啦，拜拜。